大家好，我今日想同大家講一講金秀賢嘅八字。韓國最紅、最有名氣同埋有錢嘅男明星金秀賢，近日因為前女友金賽綸自殺事件，引起軒然大波。佢嘅清純男神形象破滅，人氣急插。呢件事令到佢突然失去咗一半嘅粉絲，兼且好多節目同埋廣告代言都被停咗，可謂損失慘重。而且輿論嘅攻擊一面倒，所以令到佢情緒非常之低落。金秀賢嘅八字起咗出嚟就係戊辰、甲寅、辛丑、辛卯時。呢個八字好明顯就係正財格身旺，格局成立，所以係富貴命。所謂何知其人富，財星通門戶，就係呢個意思啦。咁見到正財喺度，一條木咁樣走出嚟，咁財星好旺啦，而且呢度又係會咗財局喎，所以呢個呢係財非常之旺嘅。但係呢個八字嘅時辰，我哋見到有辛金比肩喺度，比肩會分奪呢個財氣，明顯係命局嘅忌神，因為財怕比劫分奪啊嘛，所以最好見到正官七煞，制服辛金保護財星為用神。可惜喺原局裏邊咧見唔到官煞，即係喺月令寅木裏邊有點正官，因此呢個格局咧就下降咗，或者可以講係主富不主貴啊。我哋見到八字裏邊有兩個財，一個係正財星，一個係偏財星。正財代表正妻，係私有化嘅；月木藏喺卯木裏邊，係偏財星，代表女朋友，並唔係私有化，人人可得。咁呢個卯木當然可以代表金賽綸啦。我又見到卯木唔透乾出嚟，而且又俾辛金壓制住，代表呢個女朋友係隱藏住，不為人所知嘅。因為辛金克卯木，所以金賽綸都係好鬱結。卯木帶童子煞，童子，莫非佢真係童星？另外卯木又見到流霞喎，加上佢受辛金所克，狀態唔係咁好，帶埋煞呢，就有機會有血光之災啦。2015年。金秀賢開始認識金賽綸，當年係乙未年，月木偏財透咗出嚟，丑未一衝入咗夫妻宮，所以該年呢係有機會開始交往。到咗2001年，當年係辛丑年，7年之癢啦。流年見到辛金再出現，大家一齊克呢個卯木，壓制呢個月木，所以呢一年就會分手啦。大運方面，金秀賢主要行嘅係木運，再行巳未火運，即係官殺運為主，屬於格局中嘅用神。所以佢19歲一出道，4-5年咧就開始慢慢紅起上嚟咯。之後佢拍咗套《他來自星星》，星星咪丁火咯，丁火可以制呢個辛金啊嘛，所以嗰套戲令到佢大紅大紫喎。之後我哋見到佢去到丁巳運啦，丁巳運丁火克去辛金忌神，所以佢大紅大紫。而且賺咗好多錢，現在行緊嘅係戊午大運。戊午大運本來都係屬於火嘅官殺運，應該係好嘅。但係戊土有啲問題，戊土係正印星，土會生金，所以係會保護咗呢個忌神啦。所以前5年有機會出現問題嘅。咁邊一年會出現問題呢？咁就要等流年再嚟引動啦。一到咗2025年，2025係乙巳年，巳火係戊土嘅祿，所以今年係戊土得祿。得根同埋得生嘅狀態，而土旺會生金，忌神比肩分財，個力量增大，所以今年必定破財。戊土係印星，印星代表佢嘅聲名地位，所以金秀賢嘅聲名下挫就係咁原因。咁為咩事破財呢？嗱，乙巳年，月木係偏財星，即係女朋友啦。戊土得祿喺巳啊嘛，上面透偏財，即係話女朋友嚟搞麻煩啦。女朋友嚟令佢破財咯，嚟壞佢嘅聲名啦。大運午火又係桃花，所以係桃花劫。再者，月木係太歲啊，我哋見到日元辛金會克月木呢個太歲，即係叫做日犯歲君，係叫做犯太歲。犯太歲之年，一切本來應該保守穩定，但係今年呢，佢嘅事件越搞越大，因為金秀賢係選擇咗隱瞞同金秀綸嘅衰十一戀情。而家金秀賢仲好似發咗律師信俾呢個橫豎研究所同埋啲傳媒，話佢哋有啲信息係假嘅，並且否認佢哋嘅某些指控，表示將會正式對橫豎研究所以及金賽綸父母作出提告。因為命八字有啲財星破印，而且印星亦都係空亡，所以佢講出嚟嘅嘢或者講出嚟嘅信息，可能都有啲係假嘅。但係月木咧坐巳火，亦都係空亡喎。
唔通呢個橫樹研究所都有可能放流料？所以我哋真係唔知邊個真邊個假喎，都係坐埋一邊咧睇下戲算啦。講到呢度，大家要知道喺犯太歲嗰年咧，一定要小心，一唔小心做咗其他唔好嘅嘢，一定會惹來官非、血光同破財。就好似佢之前做過啲唔啱嘅事，好多人估佢以後都唔使撈噶啦。但係喺金秀賢嘅命裏邊，本來咧運程唔係咁差噶，但係因為佢以前做過啲令韓國影迷唔係咁接受嘅嘢，先至會搞成咁。真係有時同人唔同命啦。有啲人衰11都可以做好高嘅職位，但係咧金秀賢咧就未必有咁好彩啦。好啦，今日佢嘅八字我哋講到呢度啦，歡迎大家留言、點讚同 share，記得訂閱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